個心講，活着要高舉你愛，此生驚嘆，願獻出禱告與期盼，你再來是恩手於世間，患難困苦中你會營救，萬物嘆息之盼你施恩拯救，而我只想與你同去，終此世居於你愛裏，心所盼看到你榮面，儘管還未兌現，只相信心係啊，不會缺少啊，因為你緊靠嘅係主嘅恩典。心所盼看到你榮面，儘管還未兌現，只相信這應許不會缺少，我緊靠主恩典。係啊，你有能力啊！心所盼看到你能力，非黑暗可怕的，只因你死蔭有高能與願，你必眷顧念記，願盡我一生去敬重你，活着要高舉你愛，此生驚嘆，願獻出禱告與期盼，你再來是恩手於世間，患難困苦中你會營救，萬物嘆息之盼你施恩拯救，而我只想與你同去，終此世居於願盡我一生，願盡我一生，係啊，嚟到敬拜頌讚你，恢復我哋嘅命定。活着要高舉你愛，此生驚嘆，願獻出禱告與期盼，你再來是恩手於世間，患難困苦中你會營救，萬物嘆息之盼你施恩拯救，而我只想與你同去，終此世於係啊，你嘅愛侶啊，主嘅熱情，主愛熱情仿似烈火，主的愛是眾水也不熄滅，刀劍和困，生老病死都不隔絕，與主愛永一起。主愛熱熾仿似烈火，主的愛是眾水也不熄滅，刀劍和困，生老病死都不隔絕，與主愛永一起。主愛熱熾，多謝你，仿似係啊，係你嘅火啊，主的
愛是眾水。係啊，我哋睇到不息嘅愛啊，係啊，就算生老病死，我哋睇到主啊，睇到主，不見一人，只見耶穌。主愛熱熾，仿似烈火，主的愛是眾水也不熄滅，刀劍禍困，生老病死，都不隔絕與主愛。只有一份愛係 guarantee 嘅，主愛熱熾，仿似烈火，主的愛是眾水也不熄滅，刀劍禍困。主啊，喺生命嘅裏邊有好多咧否定嘅說話，時時都係咁樣嚟到攻擊嗰啲被魔鬼吞吃嘅人。主啊，我哋而家嚟到代禱啊，為咗會俾獅子吞吃嘅人，我哋要喺獅子嘅口嗰度攞翻佢出嚟，搶翻佢出嚟。我哋唔要同埋嗰啲咧可吞吃嘅人一樣，時時充滿否定嘅說話，以致我哋成為一個內耗嘅人。主啊，而家嚟到你嘅面前，求你寬恕，求你赦免，求你蘇醒我哋嘅靈，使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悔改嘅人，成為一個說話有肯定嘅說話，肯定嘅說話，肯定嘅說話，以致我哋嘅福樂可以喺神嘅軌道嘅裏邊再一次嘅被恢復，被恢復，被恢復。主啊，你話你愛世人，因為經上係咁樣講嘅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喺讀聖經嘅時候唔好加個不字，唔好否定聖經，以致我哋跌落籮底橙嘅裏邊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說話嘅時候，我哋就好好嘅說話，因為當我哋自己去讚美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就成為一個讚美人如己嘅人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看得自己寶貴嘅時候，先識得看人寶貴。主啊，求你破碎我哋嘅老我，讓我哋日日都住喺新年嘅裏邊，說出祝福嘅說話，係日日都住喺新嘅日子嘅裏邊，說出肯定嘅說話。主啊，我哋睇到我哋嘅親愛嘅夏娃，當佢住喺一個福樂嘅地方嘅時候，佢就係呢一個否定嘅靈向佢說一個不字，佢就跌咗落去籮底橙。主啊，我哋見到啊，所以我哋成為醒目嘅人，經一事就要長10智啊，10個智慧充充滿滿嘅，而家要加俾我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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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讓我哋牧養同埋栽培身邊嘅人都係用讚美，以致佢哋睇到目標，睇到肯定。哈利路亞！主啊，多謝你，當我哋睇到目標，又睇到自己做得到嘅時候，主話凡有嘅雖然係得一樣，但係你卻要成為可以服侍嘅器皿，一樣就夠啦。主啊，我哋切斷所有嘅貪心，因為一個神就夠啦。願盡我一生敬拜頌讚，活着要高舉喜愛此生敬拜，願獻出禱告與期盼，你再來是因守於世間，患難困苦中你會營救，萬物嘆息之盼你施恩拯救，願我只想與你同去，終此世居於你愛裡，心所盼看到你榮面，儘管還未兌現，只相信
有應許係不缺少，因為我哋係靠主嘅恩典。心所盼看到你能力，飛行暗河怕的只因你，就算喺死蔭嘅幽谷都能夠逾越，因為寶血贖回咗你，你已經成為聖潔合乎主用。主愛子仿似烈火，主的愛是眾水也不熄滅，刀劍和困，生老病死都不隔絕，與主愛永一起。主愛子仿似烈火，主的愛是眾水也不熄滅，刀劍和困，生老病死都不隔絕，與主愛永一起。呢個時間你可以禱告，你話主啊，我淨係需要你嘅愛。當我愛上你嘅時候，我就好願意睇完一章聖經又一章聖經，就好似一個人學琴一樣，佢考完1級就會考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級。主啊，求你而家俾我定義學習一個肯定嘅話語，係從經文而嚟嘅，以致我真係成為你嘅女兒，不心懷異議，不重複下挖，將否定嘅靈退去，不成為獅子可吞吃嘅人，終身只有祝福，只有說肯定嘅說話，恢復我嘅家興盛。我咁樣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你望望你身邊嘅人啦，我哋係一家人嚟嘅。你再望一望你身邊嘅人，你掂我都掂，阿們。主啊，讓我哋每一天呢嚟到渴望呢，就係嚟到與你嘅愛相遇，以前我哋充滿動力，我哋就喺生活上一步一步嘅嚟到踏上，滿有目標感。主啊，多謝你。每一天渴望與你在愛中相遇，再一次將自己完全地獻給你，唯有你是我的喜樂和力量，我甘願捨棄一切跟隨你。每一天，每一天渴望與你在愛中相遇，再一次身伏在你大能擁有你，唯有你是我的良人和恩友，我願意一生敬拜榮耀你，將我全人獻上當作活祭，以純潔的心單單侍奉你，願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裡，求聖靈更新掌管我一生，將我全人獻上當作活祭，以純潔的心單單侍奉你，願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
隨耶穌，佢就係愛啊！接近我，吸引我，快跑跟隨你，在海中遇見你。接近我，吸引我，快跑跟隨你。係啊，將我全人。將我全人獻上，當作活祭，以清潔嘅心，單單嚟到侍奉你。願你旨意成全在我的生命裏，求聖靈更新掌管我一生，將我全人獻上當作活祭。係啊，以清潔嘅心啊，清心嘅人一定遇見神嘅。全人將我全人獻上當作活祭，願主嘅旨意成全在地上，如同在天上。我要一生一世嚟到去敬拜你。有一生一生敬拜你，在你殿中瞻仰你優美，在你豐盛恩典中我歡喜歌頌，在你救恩盼望中我永不住快樂。我有一生一生敬拜你，在你殿中瞻仰你優美，在你豐盛恩典中我歡喜歌頌，在你救恩盼望中我永不住快樂。哦耶穌，哦耶穌，你喜悅我向你歌頌。哦耶穌，哦耶穌，高舉雙手，全心敬拜你。哦耶穌。耶穌，哦耶穌，你喜悅我向你歌頌。耶穌，耶穌，哦耶穌，高舉雙手，全心代表全地嚟到宣告。哦耶穌。係啊，你喜悅我哋，因為呢個係聖經講嘅。哦耶穌，耶穌，係啊，主多謝你，高舉雙手，全心敬拜，我要一生，我要一生一生敬拜，係啊，成為一個正能量嘅人。在你殿中瞻仰你，好似約翰心裏有光，將自己放在黑暗嘅地方，只有一個目的，就係成為發光嘅燈。我要成為一個目標，我有一生
靈快樂，係因為我哋同耶穌黐住咗啊！耶穌話你係可居住嘅聖殿啊！你去到邊都好，教會就去到邊啊！因為教會係上滿嘅，因為教會係流動嘅，因為教會會去到職場嘅，因為教會啊，原來就係邊一個啊？你指一指你身邊嘅人，就係你啊！你望一望，神嘅靈住喺裏邊啊！逢係有光嘅人，說話有肯定力量嘅人，佢哋已經係靠聖靈。我哋有一個嘅禱告，一齊講啊！我講一句，你講一句，網上嘅朋友你哋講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我好怕去啲黑暗嘅地方，因為我未認識你。但係而家我好中意去黑暗嘅地方。因為只有我係喺度發光，我會睇到自己嘅影響力，我會好滿意自己，因為你就係光，好似約翰咁樣住喺人嘅心裏邊，所以只要我去到邊，我就係教會，係行得嘅教會，係冇跛腳嘅教會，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，隨時成為地方嘅光。我唔係光，但係我有光住喺我心裏邊。我一生為主所用，就係今日呢一個嘅立志，恢復我成為有目標感嘅人，唔再諗嚟諗去，耶穌究竟愛唔愛我？我而家奉主嘅名，隨時舉高我嘅右手，我斥責嗰個否定嘅靈，同夏娃一齊玩嘅嗰個靈，而家要退去。我禁止所有嘅謊話，嗰啲嘅說話係假嘅，係要做低我嘅。我而家將呢啲嘅謊話嘅靈、大話嘅靈，要退到耶穌嘅腳前，不再回來。因為我有誠信，我做錯事，我可以勇敢承認。只要我不要再犯，我就係得勝嘅人，同埋一隊得勝嘅軍隊，一齊榮耀你。因為我奉主嘅名宣告，我生來係榮耀神嘅。主啊，多謝你使用我，使我不枉此生，成為一支着燈嘅燈，係由耶穌點着我嘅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嗱，望望身邊嘅人，你係着燈噶，阿們。